相唔相信有前世今生嘅相遇、投胎輪迴轉世嘅說法呢？有句俗語話：善有善報，惡有惡報，良業不報，時辰未到，時辰一到，必然全報。呢句俗語正正就係今期我分享嘅主題裏邊嘅主角，佢就係 Vinay Kalpit， 泰名 Vinay Kalpit， 呢度我簡稱佢叫 Vina 啦。Vina 係泰國無人不知嘅天王巨星，但係向佢事業如日衝天嘅時候，卻患上了離奇嘅怪病。好多泰國人認為，仲包括 Vina 自己都認為呢個係前世加今生嘅業力帶嚟嘅現世報。Vina 同病魔鬥爭了5年，而整個過程都被佢嘅好友用鏡頭記錄落嚟。中間通靈師多次幫助佢償還欠債，有幾次都出現奇蹟，但係好不幸嘅 Vina 仲係在2024年3月20日離世。佢到底累積開啲咩嘢業債？呢個震驚了整個泰國嘅現世報嘅案例，佢又有帶俾大家咩嘢啟示呢？今日我哋就一齊嚟聽聽關於 Vina 嘅故事。Vina 出生於1969年6月16日，在泰國甲米虎蘭達島出世。model 出道嘅 Vina 在泰國影視界可以講係大名鼎鼎嘅人物，有住泰國張國榮之稱。佢演出過好多電影，票房都火爆，特別係1999年主演嘅泰國經典鬼片《鬼妻娜娜》中飾演嘅鬼妻娜娜嘅丈夫。Vina 被封為億萬英雄，走紅全球。但係就喺呢個時候， Vina 嘅人生帶嚟一個重大嘅轉捩點。呢個係要從8年前嘅一個綜藝節目講起。2016年 Vina 就參加了泰國嘅一個通靈綜藝節目其中一期啦。節目會邀請一位通靈師以及31位參賽者，而31位參賽者當中有1位係明星嘉賓。明星嘉賓就係本期節目嘅挑戰者。首先，通靈者會根據時辰八字算定一位參與者嘅命運，講出佢必定會經歷嘅劫難，而挑戰者必須從參與者當中揾出呢個人，才可以講係挑戰成功。Vina 都過關斬將，贏得了多次嘅挑戰，節目如期咁進行得非常順利。但係就在節目進行到尾聲嘅時候，喜劇性嘅一幕出現了。當 Vina 正在按照通靈師嘅要求揾出一位作口業嘅人嘅時候，通靈師忽然之間就講了一句：唔使揾啦，嗰個人就企喺呢度。亦即係講 Vina 就係嗰位做口業嘅人。通靈師解釋話 Vina 係一個愛憎分明嘅人，有仇必報，並且告訴佢呢方面嘅業債已經好大了，以後需要更加小心。而呢個時候主持人就問 Vina 啦：通靈師嘅描述啱嗎？而 Vina 亦都坦然相對，係。佢講佢自己唔係一個中意鬧人嘅人，但係如果呢個人真係好壞，自己一定唔會放過去，遲早會令呢嗰個人承受後果。講完口業，通靈師又講出一個問題啦：你有冇傷害過小動物呢？ Vina 就有啲驚訝，佢隨後就講了自己從細因為屋企好窮，所以5歲嘅時候佢就開始經常外出去揾食，去幫助父母捉魚，每日都可以捉一大袋嘅魚翻嚟。後嚟仲去到森林打鳥，等佢6歲嘅時候已經係一個小獵人了。而且 Vina 特別怕蛇，所以只要佢一睇到蛇，就會用彈弓將佢哋一擊斃命。就講啦，佢細個嘅時候唔懂事，殺了好多小動物，自己都多不勝數。長大後去了一個地方嘅寺廟，喺嗰度冇人認識佢，但係寺廟裏嘅高僧睇到佢就直接同佢講啦：你細個嘅時候殺咗好多小動物，你而家全身酸痛。聽到呢度，通靈師就問 Vina 啦：佢而家係咪覺得身體好痛？ Vina 亦都毫不掩飾咁講：係，每日都痛，有時痛到冇辦法瞓覺，有時痛到冇辦法行路添，連上廁所都要用爬過去。通靈師表示
佢之所以問 Rina 有冇傷害過小動物，係因為佢睇到好多怨靈就在 Rina 身邊。佢問 Rina 想對呢啲怨靈講乜嘢，Rina 就講啦，希望請求佢哋嘅寬恕，表示自己願意做功德俾佢哋。聽到呢度，大家可能會覺得呢個只不過係節目講一個故事啫。但係呢期節目之後，Rina 嘅身體逐漸出現咗更大嘅情況，係乜嘢呢？Rina 原本只係身體莫名嘅疼痛，誰不知有一日發現手掌好痕，睇到出現了好多水泡，之後皮膚開始出現一片片嘅大水泡，流血流膿之後結疤，然後再繼續生水泡，不斷循環。Rina 睇咗好多醫生，都冇辦法揾出病因。最後一位泰國醫學院嘅皮膚科權威表示，Rina 患上嘅係罕見皮膚病雷天疱瘡，係免疫力系統異常導致嘅，病發原因無跡可尋。呢位醫生俾了 Rina 希望，話俾佢知呢種病雖然罕見，但係可以治癒嘅。不過通靈師就潑咗 Rina 一盆冷水。時隔3年，就在2016年，Rina 再次參加通靈師綜藝節目，通靈師直接就同咪講，佢係100%冇辦法痊癒，而且可以睇到在短短3年嚟，病痛已經將 Rina 折磨到判若兩人了。Rina 在患病期間，佢嘅太太對佢不離不棄，每日都陪伴喺佢身邊，精心照顧佢，鼓勵佢，同佢一齊尋找治病嘅方法。泰國人都認為 Rina 好不幸得了呢個怪病，但係佢能有一個咁樣好嘅兒妻，亦都係一個非常幸運，否則佢冇可能撐到咁多年。但係即使在太太嘅悉心照顧下，人民都仲係睇得出嚟 Rina 嘅病情在不斷地惡化，後嚟惡化到必須靠坐輪椅，成個人都流晒形。就在 Rina 一家心急如焚嘅時候，佢嘅朋友牽線幫佢揾到一位在泰國好有名嘅通靈師阿贊派善。阿贊在泰語中係法師師傅嘅意思。派善先生最大嘅本領就係宿命通，佢可以知道一個人嘅前生，仲可以知道前生嘅某個人今世轉世為邊個。派善先生睇得好準，而且唔收費，所以好多人都覺得佢係有真本事嘅人。Rina 生前係一位印度或者係巴基斯坦人，係一位好富有嘅大富商，佢同國王做生意，所以係好有權勢嘅人。Rina 嘅前世得罪過好多人，甚至對佛教等宗教做過唔好嘅事情，所以佢今生有好大嘅業力要償還。泰山先生通過宿命通獲得了 Rina 在前世傷害過最嚴重嘅7個人嘅訊息，佢仲可以一一講出呢啲人在上一世叫咩名，做過啲咩嘢，甚至仲可以好清醒地講出呢啲人今生嘅名字同大概嘅所在地。不過泰山先生俾嘅名字都只係發音，沒有拼寫，呢個就係尋找呢7位前世債主嘅添加了一啲難度。因為前4個人今生都轉世成開和尚，泰山先生亦都俾出了寺院嘅大概信息，所以佢哋好快就被揾到了。但係呢4位和尚都已經圓寂咗，所以 Rina 只能夠嘅就係親自前往呢4個人生前所在嘅寺院，通過一系列嘅儀式進行懺悔。而第5位係在泰國南部北大年府嘅一位老師，佢嘅名字聽起嚟好奇怪。Rina 嘅太太同佢朋友用名字嘅唔同拼寫揾了好耐，終於揾到一位穆斯林女士，即係我哋馬來西亞講嘅穆斯林。佢嘅名字同 Rina 太太拼寫嘅一樣，曾經做過老師，但係已經過身咗15年。於是 Rina 親自去到呢位女士所在嘅村，用當地請求赦免罪行嘅方式完成了懺悔儀式。因為 Rina 在泰國好受歡迎，村裏邊嘅人都好高興佢可以到來，亦都好願意幫助佢。整個儀式進行得非常順利，講起嚟都好奇怪。而第5位前世債主進行懺悔儀式之後， Rina 嘅身體真嘅出現咗好轉，醫生將佢嘅藥量都減少咗，而佢嘅睡眠質量都大大改善。呢個令到 Rina 同佢嘅太太
真有信心大增，佢哋開始尋找最後2位前世債主啦。第6位前世債主發音係 John Tong， 我哋呢度簡稱佢為 T 先生啦，就住響靠近曼谷嘅地方。當 Rina 嘅太太同佢嘅朋友歷盡艱苦揾到 T 先生嘅地址嘅時候，趕過去後先正發現 T 先生10幾年前就已經搬走咗，去咗一個叫做4色谷府嘅地方。好彩根據而家屋主嘅提供嘅信息， Rina 嘅太太同佢嘅朋友最終都係聯絡上 T 先生。而呢位 T 先生在得知事件嘅來龍去脈之後，一口就答應參加 Rina 嘅懺悔儀式，並且由於擔心 Rina 嘅身體，唔想俾佢過於疲勞， T 先生就決定自己親自嚟到 Rina 屋企啦。當前世嘅2位冤家今生再度見面嘅時候， Rina 同 T 先生都激動到流淚兩個，而 T 先生都坦言佢感到相當驚訝，因為同佢同名同姓嘅人有7次8個，佢搬嚟嗰度已經有15年咗啦，而且地契上面都冇寫佢嘅名，冇諗到佢哋竟然能揾到佢。更加神奇嘅係，呢位 T 先生覺得佢今次係嚟到呢度做善事，應該會好有好運，於是就買見面禮俾 Rina 嘅時候，順手自己就買開幾張彩票啦，結果就中了9張，一共18萬泰銖，等於23000馬幣左右啦。而在 T 先生接受 Rina 嘅懺悔之後，冇幾耐佢又中咗大獎啦。呢個真係應驗了善有善報嘅呢句古話啦。睇嚟放下怨恨，原諒他人都係為自己增加福氣，帶來好運嘅。而前面6位前世債主解冤之後， Rina 一家開始聯絡最後1位債主啦。但係佢哋遇上了前所未有嘅阻力，原來呢位債主今生係一位穆斯林啦，唔相信有輪迴轉世嘅說法，並且將 Rina 嘅懺悔儀式視為對佢嘅侮辱，所以完全冇妥協嘅餘地。其實呢個結果早有先兆，擺成先生在講述第7名前世債主嘅信息時提過，呢個人前世係佛教徒，因為受到極大嘅欺負，所以發誓來生要去其他宗教。呢個就可以解釋得到同係穆斯林點解第5位債主嘅怨恨可以化解，而第7位嘅係冇辦法化解呢？唔知道係咪前世債主唔原諒而冇辦法消除嘅業力，仲係因為心理壓力太大， Rina 嘅病情急速惡化。呢個時候，擺善先生就俾出了另一個辦法，請4位高僧為 Rina 進行祈福儀式。完成儀式之後，奇蹟又再發生了。突然間 ，Rina 嘅身體又好了起嚟，佢甚至可以自己行出門曬太陽。Rina 亦都在視頻中開心地叫：我快康復啦！但係好不幸嘅，就在2個月後， Rina 因為長期營養不良，貧血暈倒入咗醫院。一開始嘅情況還可以，後嚟每日情況都在惡化，最後因為細菌感染，在3月20日離開了深愛佢嘅家人同朋友，終年54歲。就在 Rina 去世嘅前1日，亦即係3月19日，佢嘅女兒在幼稚園一個人收拾書包，老師就問佢啦：點解你收拾書包啊？結果女女就同佢講：爸爸嚟幫手接佢回家。而呢個時候嘅 Rina 正在 ICU 病房，好多人相信可能因為 Rina 捨不得自己嘅女女，靈魂離體嚟體去。而在20日當晚，女女在瞓覺嘅時候，忽然又同媽媽講啦：爸爸嚟咗啦！講完又反身瞓翻落去。而此時 Rina 嘅太太仲未知道 Rina 已經去世啦。Rina 嘅葬禮依然係佛教儀式舉行嘅。當人民將佢嘅遺體從醫院運送到寺廟嘅時候，車啱啱停落嚟，正在同阿姨一齊嘅女女又講啦：爸爸嚟咗啦！而在舉行葬禮儀式嘅時候，女女就捐入 Rina 嘅棺材下底停了1分鐘，然後忽然之間大喊。當大家問佢咩事嘅時候，佢嘅說話震驚了全部人。佢講：爸爸同佢講，
請大家幫佢塞響佢鼻哥嘅棉花攞走，佢覺得好痛。Rina 嘅靈魂都去咗見派善先生，佢好感激派善先生。派善先生就話 Rina 睇起上嚟如釋重負，佢帶有歉意嘅咁講：如果早知道自己係逃唔過呢場因果循環嘅話，就唔苦苦掙扎求醫了。自己承受好多痛苦唔再講，妻兒同孩子跟住佢一樣受苦。派善先生就話佢知唔係咁樣嘅，佢今生已經盡力去懺悔贖罪，而遭受到巨大嘅痛苦，所以佢嘅業力已經還清，唔會再跟到佢下一世。Rina 嘅故事真係非常離奇曲折。佢年幼嘅時候非常貧窮，青年嘅時候飛黃騰達，但係到了中年卻怪病纏身，而呢個病似乎就係針對佢精心策劃嘅一般。作為一個天生英潮俊氣嘅人，在演藝界靠面食飯，又達到天王巨星呢個級數嘅 Rina 嚟講，呢種病唔單止令佢身體上受到巨大嘅痛苦，上邊對佢嘅精神同內心都造成咗巨大嘅打擊。但係慶幸嘅 Rina 擁有賢惠嘅妻子，而最有義氣嘅朋友，在佢染病之後陪伴佢走過咁多風風雨雨。好啦， Rina 嘅故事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相信唔同嘅人睇到佢嘅故事都有唔同嘅感觸。正如佛經中所講嘅，萬般帶不走，唯有業隨身。人生在世，只有多行善積德，種善因得善果，廣結善緣，先至可以俾自己帶來美好嘅未來。呢個就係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啦。咁樣大家相唔相信真係有報應呢種事呢？我就覺得世上嘅生物都係有靈性嘅。我記得我曾經睇過一個新聞係咁樣嘅，有兩個同學仔，其中一個同學在放學嘅回家途中，唔知點解在路邊綁咗一條鋼絲線。當嗰位同學從遠處踩住腳車經過嘅時候，鋼線就好似一把刀咁樣將個同學嘅頭切了落嚟。而另一位同學在放學嘅時候喺河邊玩水而浸死咗。後來聽其他同學仔講，呢兩個小男孩經常虐待小動物嘅，就聽講有人睇到佢曾經把一隻貓嘅頭切掉落嚟，而另一位同學就係將一隻貓浸死嘅。真係咁奇怪，嗰兩位同學嘅死狀點解就同呢兩隻貓嘅死法係一樣呢？係唔係真係現世報？大家又認為係唔係呢？寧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無。但係信不信就由你啦。我哋下期見啦。